哇！我見到貨櫃船啊！我見到貨櫃船㗎，今日我哋去深圳啊！今日我見到深圳之前發啊，記唔記得差唔多會好近㗎？係啊，我哋去緊深圳。係啊，好快就到㗎啦！開晒呢啲燈係好靚嘅，等我一翻住燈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入嚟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嗰間房已經開咗啦，沖涼房嚟啫嘛。呢度係沖涼房嚟㗎。唔係呢個洗手房同廁所呢度有燈嘅，所以喺廁所前面有燈咯。撳實佢啊！唔使放㗎，撳實。啲啦啲啦，啲幫到你啊！跳唔到啦！冇力量啊！冇力量啊！唔係啊，有力量㗎嘛。試下過嚟玩啦。你唔識路蕩失路點算啊？係啊，你終於認得我啦！大家見唔見到呢個台形啊？哦，原來你講呢度同埋斜斜地樓。你記唔記得住幾多樓啊？梗係4樓啦。幾多號室啊？即時唔記得啦。改啦，改啦。4、1。你認得啊？因為你認得粉紅色個台喺對面啊。咁都算你啦，認得路翻嚟。因為我由呢度出嚟㗎嘛。咁又啱。